test 成，咁我就知道我自己身體上有啲唔對路啦咁樣，咁我就會用呢個方法去幫我自己嘅。佢係可以減肚腩嘅。我哋好多好天然嘅嘢，其實好平，亦都好大功效，好有效能嘅，即係好見功嘅。即係你哇搽一陣就會發現佢有唔同嘅咯。就其實包腳嘅原材料咧有好多種，例如貓啦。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Alex 教大家嘅洋葱包腳法，如果做咗不妨拍條片，睇翻本土養殖，話翻俾 Alex 知啊！大家好，我係 Alex。嚟緊就係農曆新年啦，咁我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咁祝大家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啦，同埋開開心心啦。咁咧下年係龍年啊，咁咧好早已經有好多朋友 message 咗啦，佢話你死啦，你犯太歲啊！其實我自己就已經冇睇流年啊、風水啊呢啲好多年㗎啦。咁同埋咧，我成日都同我啲朋友講笑咧，就話其實我都唔經唔覺犯咗47年太歲㗎啦，冇事㗎喎。咁係啦，大家唔使擔心。咁啊，你知我都係硬頸嘅啦。咁係咯，我唔放棄啊，又唔勝啊。咁我唔覺得我有啲咩好大嘅難題，我係解決唔到嘅。反而我就想大家即係開開心心啊，想大家笑多少少啊。係啦，即係臨年尾有兩個即係我公眾人物咁樣走咗咧，咁所以我都想輕輕即講一講嘅咁樣，咁大家放鬆少少，係啦，有好多情緒上面嘅問題咧，如果喺即係我哋呢啲成日都研究啲天然嘢啊、自然嘢嘅醫療方法嗰啲嘅層面上面咧，其實原來好簡單嘅啫，就係你只要咁樣咧，原來係可以令到你即係陷入一個情緒問題裏邊咧，帶翻你出嚟嘅，就只不過係一個笑嘅動作。咁所以咧，千祈唔好睇少笑啊！咁係啦，我唔講咁多啦。其實我呢個係賀年嘅説話嚟嘅，點知又楞咗一篇其他嘢出嚟。咁係啦，總之多謝大家，大家都要健健康康啊！上次嗰條剪頭髮片咧，有幾個留言咧，我覺得好有趣嘅。咁我自己覆咗嘅，其中有一個咧就係講會唔會養啲魚出嚟放生啊嗰啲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又唔想講啲嘢出嚟悶親大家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就不如大家留言話俾我聽，想聽嘅我講多少少。因為沙巴龍躉咧，確實大家都對佢有愛有恨嘅，就係沙巴龍躉本身係呢個世界上面冇呢樣生物嘅嘢嚟嘅，佢係馬來西亞大學咧用黃皮老虎同埋龍躉雜交自己研製出嚟嘅嘢嚟嘅咁樣，咁所以係違反咗大自然呢個規律嘅咁樣。咁睇下啦，有興趣留言俾我就講噶啦，好嘛？咁係啦，咁就講翻上一集嘅有幾個留言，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問我用番梘去洗頭係咪好嘅咁樣？嗱，我唔可以就咁樣答你一句話好就算數嘅。其實我哋嘅番梘啦，我哋嘅日用品啦，我哋嘅食物咧，而家我哋都要識得睇標籤去揀。我唔可以一句話俾你聽，我蘋果係好嘅，咁就食蘋果啊嗰啲咁樣，唔係嘅。蘋果中間都仲有好多問題喺度，咁其實就係你中間嗰個製造過程裏邊會發生咗啲咩事咧咁樣。咁我講緊或者我自己用緊我嚟沖涼我嚟洗頭嘅番梘咧，其實我係揀啲冇香精啦、冇化學嘢啦、冇起泡劑啦、冇我上一集講嗰個乜鬼嘢 sulfite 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嘅番梘係唔好用嘅，佢唔會使到我哋乾燥嘅。咁但係咧又唔香咧，又冇泡啦嗰啲咁樣，即係大家要習慣咯呢一件事。好啦，我今日要講咩咧？
咁咧，我今日同大家想講嘅咧，你見到我台面有一集道具喺度啦。其實係介紹一個方法俾大家。咁其實就係一啲用一啲唔同嘅物料去愛嚟包腳嚟令到我哋身體會變好啊嗰啲咁樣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其實包腳嘅原材料咧有好多種，例如貓啦。唔係唔關佢事嘅，係啦。咁咧就例如洋葱啦，castor oil 啦。咁咧就嗱呢一支咧紅色嘅油咧，我將會叫佢做本草康復嘅。咁而家係未 launch，乜都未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試用咗好耐，亦都而家試圖分發俾好多我知道佢哋有問題嘅朋友咁樣。咁佢其實係咩嚟嘅咧？你見到佢好似嗰啲地溝油嗰啲辣椒紅油咁樣啊，咁其實咧佢係好結嘅，佢係其實呢個咧就只不過係 castor oil 葱麻油，即係佢啦，同埋 cayenne pepper 卡宴辣椒粉。咁呢兩樣咁之後咧，我係用一個30度嘅溫度咧煮佢半個鐘頭。咁之後攤凍就入樽咁樣，好好嘅油嚟嘅。咁例如有一個案例就係我早個禮拜。我有個朋友喺屋企跌親，咁咬到隻腳。咁最慘咧，佢唔係咬到隻腳腕嗰啲咁樣，佢直頭係咬親個腳掌啊！咁所以佢腳趾啊嗰啲咧，周圍都腫晒成隻腳個腳面。咁嗱呢啲情況之下咧，係好難搞嘅，因為咧，尤其是腳啦，我哋即係地心吸力啦。咁一路都將嗰啲血壓晒喺下邊，而且咧喺腳裏邊嘅嘢咧，所以以前啲老人家話有腳氣啊嗰啲咁樣咧，其實呢啲係一個我哋好需要注重嘅嘢嚟嘅。咁所以我亦都好建議大家咧，每一晚瞓覺之前咧，例如我哋可以點樣暖咗隻腳啊？點樣可以墊高隻腳，可以瞓翻一陣，等佢啲血可以流翻落嚟啊！甚至乎之前我媽咧同啲 auntie 八卦新聞，好多年前㗎啦。不過我記咗喺腦入邊，話阿謝賢咧，佢每晚都會到樹沖一陣啊！你有冇發覺我個面冇乜皺紋㗎？我係打佢。點打？倒吊嚟打，一路倒吊一路。真係㗎！嗱，如果你倒吊，將個人成日倒吊，咁你啲血咪衝落你個頭度咯。我而家都仲有每日吊幾次嘅，即係如果得閒喺屋企啊。咁呢啲全部係一啲好好嘅養生技巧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寄咗我呢支油俾佢，咁佢就好聽話咁樣即刻用啦。2日之後，我見到佢個 story，佢就 post 咗話我朋友自己練咗一支油。佢用咗2晚，燒晒好多嘅瘀同埋腫咧，係燒咗好多。即係我之前搞咗2個禮拜都冇特別，咁但係咧呢個咧用咗2晚咧就已經即係爭好遠啦咁樣。咁嗱係啦，咁呢幾樣呢個對話裏邊咧就證明咗，其實呢支油係好幫到手一啲處理一啲好困難嘅問題嘅咁樣。咁我就係希望佢知道咗之後再講俾佢聽嘅用法咧，就係我希望佢每一晚可以滴2滴喺個肚臍裏邊。咁但係人哋一個靚女咁樣，我無端端出於關心而寄一支嘢俾佢，叫佢滴落肚臍咧，好似有啲怪怪地，會唔會係？哇！你呢個大叔咁嘅樣，會唔會係落我降頭啊？嗰啲咁嘅嘢啊，嗰啲咁樣。咁所以我又希望一步一步佢認識咗我先講多啲俾佢聽咁樣。呢啲咁嘅嘢咧，其實全部都喺我生活裏邊咧，我而家係用好多嘅。好似我上次剪頭髮咁樣講，我哋好多好天然嘅嘢，其實好平，亦都好大功效，好有效能嘅，即係好見功嘅。即係你哇搽一陣就會發現佢有唔同嘅咯噃咁樣嘅。咁但係我哋偏俾而家好多唔同嘅商品令到我哋梗係買咩牌子嘅好啦。哇嗰支嘢咁貴，梗係好嘢嚟㗎啦。即係嗰啲咁嘅，其實唔係嘅。我哋所有嘢翻去最基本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最幫到我哋嘅嘢，係嘛？例如呢支嘢，我而家晚瞓覺我都會搽眼。咁其實呢一支嘢咧，佢幫到我哋嘅視力啦，放鬆我哋眼球啦，甚至乎我哋個眼睫毛會生得靚啲。嗱，我就唔係好 presentable 啦，咁但係係啦，佢有呢啲功效，我遲啲再同你哋介紹下。咁我講咗今日個方法先。你見到我台面有2個洋葱嘅，
咁呢啲我係點樣用咧？點樣為之我嚟包腳咧？咁樣咁有時湯魚又會濕身啊，嗰啲咁嘅嘢咧，有時即係我哋好容易凍親啊，嗰啲咁樣。總之我每一次凍親啊，又或者唔舒服啊、頭痛啊，或者我哋感應到即係好似個身唔係好聚財啊，又或者嗰輪食嘢成日咧好似個胃頂下頂下，又或者腸胃唔係幾好，成日都好似作肚痛啊。又或者我嗰一期無端端好渴望食啲好甜嘅嘢啊，好油膩嘅嘢咧，咁我就知道我自己身體上有啲唔對路啦咁樣，咁我就會用呢個方法去幫我自己嘅。嗱，紫洋葱同埋白洋葱嘅分別咧，就係我自己慣常咧都係用紫洋葱嘅，甚至乎你用喺啲小朋友啊嗰啲度咧，我建議用紫洋葱嘅，因為紫洋葱咧強度咧係弱啲嘅。白洋葱咧佢係好揦眼好勁嘅。如果你話好鼻塞啊，或者我嗰個唔舒服已經去到最高峰啊嗰啲咁樣咧，我哋就可以用啲強啲嘅，就係白洋葱咯。咁你話我初起啊，或者唔係好嚴重嘅話咧，或者小朋友就用紫洋葱啦，我建議。咁好啦，咁我買咗個洋葱翻嚟啦，咁我哋切走佢啦，切走個皮啦。咁我哋搣咗，好似平時我哋煮食咁樣搣走咗個面佢先啦。嗱，個面咧唔好嘥啊！洋葱當然要洗啦。咁之後咧，我成日都建議人哋㗎，我自己都係咁樣做。我個冰箱裏邊咧有一個 zip 嘅袋咧，專係放晒我呢啲料頭入去嘅。啲蘿蔔丁啊、薯仔皮啊、西芹嗰啲太老啊、呢啲咁嘅洋葱頭尾啊，我全部都留翻起晒佢。到你煮湯或者湯底嘅時候咧，就喺冰箱成袋抌晒落去一齊煮咧，其實個浪費就減少咗好多噶啦咁樣。嗱，我切咗個洋葱咧，佢已經喺度滴汁啦。咁呢啲啊係好好嘅嘢嚟㗎咁樣。好嗱，如果你哋屋企咧就切開一半先切啦，咁就會安全啲咁樣啦嚇。咁咧好嗱。我唔切晒成個啦，我俾大家睇下嘅啫，純粹好似呢啲咁嘅粗度。嗱，因為嚟緊咧佢係愛嚟包腳㗎，咁咧所以咧我唔建議切得太大粒啦。我有啲人咧切完之後咧走翻嚟問我啊，即係有啲家長係切到咁樣嘅咧，咁啊喂，咁樣得唔得啊？咁樣得，咁但係咧你咁樣將佢包喺隻腳上邊咧，就揞住隻腳就唔係幾舒服咯。你睇下爭幾遠，大佬。係咪啊？因為佢係會包喺你隻腳嗰度噶嘛。好啦，如果你真係切呢個厚度，呢個係點用咧？我哋切咗呢一個咁樣嘅圈。嗱，因為我切咗一半。如果唔切一半咧，其實如果我係打橫切，唔係打直切嘅話，佢唔會咁樣散開嘅。咁如果你係好鼻塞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包腳之餘咧，我哋瞓覺，當我而家瞓喺度啦，我哋仲好似 Iron Man 咁樣放一件喺心口嘅話咧，其實你成晚係咁樣呼吸住嘅話咧，你會康復得好快，甚至乎你嗰啲鼻塞啊、鼻敏感啊、好唔舒服嗰啲情況咧，其實咁樣你咁樣我嚟瞓覺咧係好幫到你手嘅。我哋揾一個呢啲透明嘅保鮮袋啦，咁將我哋切咗嗰啲洋葱絲咧，輕輕揦碎佢，唔好太爛。如果咁樣一片嗰啲咧，其實佢好多汁液係流唔得晒出嚟嘅。咁我哋盡量想多啲唔同嘅洋葱嘅汁液咧，可以掂到我哋嘅腳咁樣。好，咁啊唔使好多嘅啫，其實呢個1/4個嚟嘅啫。咁好啦，我哋咧就將佢將隻腳套落去。我拉高少少條褲啊！好啦，咁總之咧，我哋嘅所有洋葱咧係掂得到我哋隻腳嘅，成個腳板都要掂到嘅，就係咁樣嘅啫。我哋亦都唔需要打裂或者點。咁之後咧，我哋喺個面裏邊着一對襪。好嗱，確保啲洋葱係平衡地喺我哋隻腳嗰度啊嚇。好，其實就係咁樣啦，係啦，就係咁樣包住啲洋葱，咁之後走去瞓覺，好唔舒服嘅就將佢放多個喺心口，
就咁樣瞓覺就得㗎啦。咁第二朝醒咗，唔需要再特別去洗腳啊或者各樣嘢。洋葱汁對我哋嘅身體係好嘅。好啦，咁大家咧頭先睇到咧，我包一隻腳都只不過用咗1/4個洋葱嘅啫嘛。咁好啦，好多時我哋買咗一個洋葱係點樣算咧？唔需要擔心佢係會冇用啊嚇。嗱，好似我咁揾一隻玻璃杯或者玻璃碗，嗱咁樣講啦。就算係我而家用蘋果醋又好啦，洋葱又好啦，即係稍微刺激性多少少嘅嘢咧，我都盡量或者油性嘅嘢咧，我都唔會用膠嘅碗啊、膠嘅碟啊去做嘅。咁盡量咧都係用翻晒玻璃嘅器皿去載住呢啲嘢。咁好啦，剩低嗰嗱1/4個洋葱包一隻腳，另外1/4個洋葱包另外一隻腳，即係你仲有半個洋葱剩低嗰個洋葱咧，你繼續可以切，唔需要切到咁幼條啦。咁就放喺唔同嘅玻璃杯或者碗或者碟嗰度咧，放喺自己嘅床頭啊，放喺小朋友床頭啊，放喺窗邊，等佢啲空氣喺個窗流入嚟嗰陣時飄去你個房啊。洋葱其實係一個正氣啦、殺菌啦，甚至乎我頭先講鼻塞啊、鼻敏感咧，直頭聞佢。係嘛？明知自己好唔舒服，成日作咳作唔舒服嗰陣時咧，直頭攞去聞佢，擺喺自己書台、工作台頭啊。啲小朋友做功課隔離擺一碗喺度，等佢哋聞多少少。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有助殺菌同埋有助我哋自己康復嘅一啲方法嚟嘅。咁所以唔需要擔心我切半個去煮咗佢，另外半個俾個仔包腳或者俾自己包腳，千祈唔需要咁樣諗。呢啲係我好建議你哋每一個月都有幾日咁樣做喺自己嘅屋企嘅，得閒幫自己屋企殺下菌，絕對係一啲好事嚟嘅。但係要小心屋企睇下有冇貓啊、狗啊嗰啲咁樣。洋葱都仲好少少，蒜頭咧貓係唔得㗎嚇，大家要小心啊嚇。咁當然啦，即係倉鼠、雀仔都可能會太刺激啦嚇。總之有動物嘅都要小心。但係如果純粹人類嘅話咧，呢啲全部係一啲好好嘅嘢嚟嘅。記得試下，好有用㗎。Castor oil 咧，其實同呢個洋葱嘅方法都係一模一樣。我哋揾一啲好薄嘅落妝棉，咁之後咧，我哋倒啲 Castor oil 落去。我煮呢個咧，佢有啲 cayenne pepper 喺個底嗰度嘅，咁所以第時如果你哋有機會用咧，最好熬一熬勻佢。cayenne pepper 我之後會捉阿 Ricky 同我哋拍多一條片，專係講佢㗎啦，因為佢係對我哋好好嘅嘢，又係個天送俾我哋嘅禮物嚟嘅。咁今年因為早咗春天，咁所以嚟緊農曆新年咧，我一得閒咧就開始會敷嗰啲cayenne pepper 嗰啲種子。咁我都希望我自己可以試下種咁樣。咁好啦，係啦，咁咧我哋咧就用落妝棉倒咗啲 cayenne pepper 落去之後，咁咧我哋印一印佢。咁咧Castor oil 咧，佢本身係食得嘅嘢嚟嘅，咁但係咧佢個質地係好結嘅，好立嘅，咁所以咧我唔係好建議佢食用嘅，咁但係佢係食得嘅嘢嚟嘅。好啦，咁樣咧，我哋將本草康復咧貼喺腳板嗱，我而家我唔用好多時間去猜勻佢啦嚇，我唔想嘥大家時間。好，貼晒喺腳板，一模一樣做法。又係揾一個膠袋笠住隻腳，咁之後咧又係笠翻對襪落去，又係咁樣。咁咧我哋瞓覺，咁咧就嗱，我嗰個朋友醫佢嗰個拗柴咧，我都係教佢用呢個情況嘅。咁佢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你可以滴兩滴落去個肚臍裏邊咧，輕輕捽佢，你唔需要點樣按摩或者點樣壓佢，乜都唔需要嘅。滴兩滴落肚臍，輕輕糊一糊佢，咁之後就走去瞓低躺平瞓覺得㗎啦。咁佢自己咧就會走入佢嘅身體入邊。嗱，我點解會將啲 Castor oil 同埋 cayenne pepper 混合咧？cayenne pepper 係一樣好好嘅薄血嘅一個元素嚟嘅。嗱，我諗大家都聽過好多長輩而家都食緊薄血藥啦，啲中醫咧會話我哋血氣運行唔好啊嗰啲咁樣，又或者我哋話我哋唔通啊嗰啲咁樣，即係中醫有好多呢啲咁嘅名詞去形容我哋嘅。咁其實係咩嘢一回事咧？其實就係
只要我哋身體個狀態唔好，咁變相咧，我哋就個身體咧就有好多唔同地方嘅淤塞啊。包括我哋嘅肌肉太攰啊嗰啲咧會腫脹啦。咁肌肉腫脹就會壓住啲血管而令到佢淤塞啦。又或者淋巴啦，係嘛？我哋由頸到腮到膊頭到架底呢啲位啦。咁只要我哋嘅身體狀態唔好嘅話咧，其實我哋呢啲地方全部都好多淤塞。咁其中有一個講法咧，就係因為我哋啲血會隨住我哋嘅身體狀況咧而越嚟越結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需要用我哋嘅食療啊，日常嘅食療咧，令到我哋嘅血可以薄翻少少，稀釋翻少少嘅。只要啲血夠稀釋嘅話咧，其實我哋嘅血壓就會翻去正常咁樣咯。我哋要知道，我哋身體每一個內臟嘅用法啊，只要你勁用佢嘅話咧，其實佢係花費緊我哋好多能量嘅咁樣。咁呢啲我哋全部都係要即係計算喺我哋健康嘅在內咯。咁所以就係話我哋而家用緊 Cayenne Pepper 咧，就其實就係想幫緊呢一件事。咁啊，令到啲血薄，而我哋個心個負荷會細咗，令到佢好容易可以泵勻全身咁樣。咁咧，另外咧就係話Cayenne Pepper 咧，佢係好其中一個好有效幫心臟個肌肉重建嘅一個養分嚟嘅。但係揀油我之前嗰啲食用油我都係咁樣講噶啦。我哋記住揀油，盡量揀啲玻璃樽裝嘅。唔好揀膠樽裝嘅，咁而且佢仲有好多功效嘅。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我會踩硬啊嗰樣嘢啦，甚至乎佢係可以減肚腩嘅，即係多餘嘅脂肪佢係可以幫手燒走嘅咁樣。仲有啲咩？係啦，喺介紹呢一個用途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人唔知道咧。其實我哋全身都有淋巴啦，咁但係呢啲位嘅淋巴咧係好多人冇留意到嘅。咁特別係有好多女士咧，其實佢例如個胸嗰度咧，佢會有少少，例如你會開始覺得，咦，入邊好似有少少硬塊之類咁嘅嘢喎，但係佢又唔係好過分，又冇任何唔舒服嘅跡象嘅話咧，我都好建議你即刻用 Castor Oil 去敷嘅，係嘛？就好似我咁樣用一個落妝棉，擠咗 Castor Oil 就搭住佢瞓覺咁樣嘅。佢係有一個好好嘅特性咧，佢會走去修補你身體唔同嘅需要嘅。喂，我屋企人咧而家有啲咁嘅情況啊，點算好啊咁樣？咁當然通常都係癌症啊嗰啲咁樣啦。咁我都會係介紹佢先改變咗自己食油嗰個習慣先。第二就試下用呢啲咁樣嘅包腳方法啦。搽肚臍嘅方法啦，同埋即係敷嘅方法去幫自己解決身體嗰啲腫瘤或者癌症問題先啦咁樣。好，咁咧就嗱，我而家同大家分享呢個方法咧，其實我自己就一直都會用嘅。咁無論係包腳好啦，搽肚臍好啦，或者我發覺我自己身體唔同嘅部分有唔同嘅問題，我走去敷佢都好啦。咁其實咧，佢哋本身係一啲好天然嘅嘢嚟嘅。基本上又係我成日咁樣講啦，係大自然送俾我哋嘅嘢嚟嘅啫。咁佢所以咧就喺我自己嘅研究裏邊咧，佢冇特別話咩寒底啊、熱底啊、季節性啊，冇呢啲咁嘅嘢嘅。當然如果係孕婦嘅話咧，咁我亦都唔夠膽承擔啦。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嗱，我知道我係因為我好明顯，你睇到我個樣都知道㗎。我個腦入邊有太多資訊想講出嚟，但係越講我就會越長㗎啦。唔緊要，好似我上集咁樣講，我一個人個腦咧係有限嘅。你哋問多啲我喺個留言裏邊答翻你，而我答完你之後，其他人睇到咧，其實都係我哋一個功德嚟嘅，好唔好啊？咁而且我一個人諗唔晒咁多問題同埋答案嘅，咁所以我哋互動多少少係啦。咁我都會一一解答你哋嘅。好唔好啊？咁好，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咁最後啦，咁我都係再一次祝大家新年快樂啦。Alex 教大家嘅洋葱包腳法，如果做咗不妨拍條片，睇翻本土養殖，話翻俾 Alex 知啊！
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